成堆人一齊去旅行就要叫巴士啦。我哋一齊出發去機場。阿大哥啊幾得意，我哋呢就準備去邊度呢？就去神破那啦 ，SEMPORNA 就係啦，神破那。一到開呢，第一件事呢，我哋就去食嘢啦。我哋就一齊行去一個天差嘅 restaurant 嗰度食海鮮啦。食完咗呢，我哋就翻去我哋嘅 hotel 上 lift 嗰度呢，就入我哋嘅房間啦。俾你睇下啦，個房間都幾大，都幾靚下嘅，真係攰啊！你睇我哋嘅廁所，好似 clubbing 咁啊。跟住休息完咗，夜晚我哋就出去又再食嘢啦，就係食海鮮啦。我哋就成家人一齊仰台腳食海鮮，跟住又慢慢行翻去我哋嘅 hotel 啦。我哋就上去個 rooftop 嗰一邊影個 drone shot，同埋喺嗰度漂下咯。跟住我哋就休息，聽日準備出發啦。第二日就落大水，我哋就準備出發去 snorkeling 嘅，但係落大水都係跳出，冇理去上船出發。我哋就開船出去海啦，真係好凍噶。阿 Jaylin， 你睇佢凍到傷風添。首先我哋就去一個沙灘島嗰邊啦，去嗰度影相同埋去嗰度游下水啦。你睇我老母，佢以為我影相啊，我同你講 video 啫，你睇幾唔爽。嚟呢度就俾細路仔玩渣啦，你睇呢個玩得幾開心。我老婆就嚟呢度影啲 OOTD 啦，我就負責影嘢，爭少少撲街添。我二哥一家人就帶佢個仔去游水啦，你睇下依晨幾好笑，好似金魚反肚咁啊！真係慘啫，大哥一個人孤零零咁，就快啲去揾阿媽啦。跟住呢兩條友呢，就想喺度捉蟹啦。搞掂咗呢，我哋就上船準備去 snorkeling 啦。我哋就跳水落去，你睇呢度都有人帶 wing 噶，嗰啲鋪上嚟都幾爽嘅。跟住我哋就喺度游嚟 snorkeling 啦。你呢度睇嗰啲珊瑚，呢啲 coral 其實都係買嚟養嘅，但係唔係咁簡單噶。落嚟揸船嗰個呢，就落去表下演啦。跟住我哋就上翻船去冇咁深嘅地方嚟睇珊瑚同埋 starfish 啦。呢度嘅浪真係好大啊！你游幾快有幾大力都好，都係俾佢吹到去第二邊噶。所以個團隊都嚟救我哋，帶我哋上翻船啦。游完海，夜晚我哋就食海鮮啦。下一集再見面。